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繼續我哋嘅養生保健系列，長者泌尿系統的退化和保養方法。各位老友記，靚姨靚叔，又係按你的名字出嚟同大家吹水啦。今日要講嘅話題可能有啲私密，但真係好重要，就係長者嘅泌尿系統。有冇試過半夜成日要起身去廁所，成晚冇好覺瞓？或者明明急到爆，但尿又好似凝水喉咁，滴滴答答唔出嚟。其實唔怪得你，呢啲都係泌尿系統鬧脾氣嘅徵兆。今日就同大家拆解下泌尿系統點解會越用越差，仲有點樣先可以幫佢回春。記得搬埋凳仔，認真聽啦。一、泌尿系統大揭秘，點解老咗會尿頻尿急？好多長者都好無奈，以前行成日都唔使去廁所，依家飲啖水就尿意湧現，究竟個身體發生咩事？其實泌尿系統就好似一條老化嘅水管，用到一定年限，各個零件都會出問題。一、腎臟，昔日過勞大師變成萬郎中，腎臟負責幫身體過勞廢物同多餘水分，就好似個超級勞水器。但年紀大咗，腎小球同腎小管會慢慢萎縮，過勞功能大打折扣。以前腎臟處理廢物又快又乾淨，依家好似個老花眼阿伯，睇唔清，做唔快，導致身體嘅毒素排唔出，仲會影響水分代謝，搞到尿頻或者水腫。二、膀胱，彈性消失，變成漏水氣球。膀胱原本好似個有彈性嘅氣球，可以儲好多尿液，但隨住年齡增長，膀胱肌肉會鬆弛，彈性大不如前，儲尿量自然減少。以前可以忍尿忍好耐，依家膀胱一有少少尿液就呱呱叫，唔單止尿頻，仲好容易尿急、尿失禁。行街行到一半，突然想搵廁所，真係好狼狽。三、前列腺，男長者嘅頭號麻煩製造機。男性嘅前列腺就好似膀胱嘅守門員，但上咗年紀，前列腺就容易增生，俗稱前列腺肥大。肥大嘅前列腺會壓住尿道，令排尿好似擰緊水喉，尿流變細，要用力先尿得出，甚至會有殘尿感，好似永遠尿唔乾淨咁。嚴重嘅話，仲會引起腎積水、腎衰竭，真係唔可以忽視。四、尿道，水管變窄，阻力大增。無論男女，尿道都會隨住年齡變得狹窄，黏膜萎縮。女性嘅尿道更麻煩，因為比較短，加上更年期後雌激素水平下降，尿道黏膜防禦力減弱，好容易感染細菌，導致尿道炎、膀胱炎。尿嘅時候又痛又燒，簡直係地獄級體驗。二、泌尿系統保養指南，學識呢幾招，尿尿自由唔係夢。既然知道泌尿系統點解會出問題，我哋就要學啲護腎護膀胱大法。以下呢啲保養竅門，簡單易做，快啲筆記。一、飲食篇，食啱嘢，泌尿系統笑哈哈。飲水要適量，唔好飲到飽。好多長者擔心尿頻，成日唔敢飲水，其實呢個係大錯特錯。每日至少飲1500-2000毫升水，大約600杯水，幫助走尿道嘅細菌，但唔好一次過飲太多，分多次慢慢飲。夜晚臨瞓前1-2小時就少飲啲，唔好俾自己半夜狂跑廁所。少鹽少糖，腎臟輕鬆啲。高鹽飲食會加重腎臟負擔，好似逼住腎臟加班。而高糖食物容易誘發糖尿病，進而損傷腎臟。所以食餸盡量清淡啲，少放鹽、豉油、糖果、甜飲都要忍手。多食蔬果，補充營養。深色蔬菜如菠菜、紅菜頭同水果如蘋果。藍莓富含抗氧化劑，可以保護腎臟。仲有南瓜子，對男性前列腺特別好。
好事幫前列腺請咗個私人保鏢。2. 生活篇，小習慣，大改變。唔好長時間飲料，及時放鬆。飲料就好似逼膀胱爆瘡，好容易引發膀胱炎、尿道炎。就算再忙，想上廁所就要去，唔好虐待自己嘅膀胱。戒煙限酒，腎臟感激你。煙酒對泌尿系統傷害超大，尼古丁會收縮血管，影響腎臟供血。酒精則會刺激膀胱，搞到尿頻、尿急。與其俾錢買煙酒，不如留嚟買補品啦。保持下半身溫暖，唔好凍親。腎臟同膀胱最怕凍，冬天著厚啲內褲、保暖褲，夜晚瞓個蓋好被。唔好俾肚仔同腳仔住涼。有條件嘅話，用暖水袋敷下腰腹，舒服到好似做 sport。3. 運動篇，動起身，泌尿系統更靈活。海格爾運動，男女都啱做嘅私密鍛煉，無論男女都可以收縮肛門同尿道周圍嘅肌肉，就好似引尿嘅感覺。保持3-5秒再放鬆，重複10-20次，每日做3組。呢個運動可以增強盆底肌肉，改善尿失禁，而且超級低調。搭車、坐辦公室都做到。散步、太極，輕鬆養生。適量運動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幫助腎臟排毒。每日行半個鐘到1個鐘，或者打太極，唔使太劇烈，輕輕鬆鬆就可以保護泌尿系統。4. 其他小貼士，細節決定健康。女性要注意衛生，避免感染。排尿後由前向後抹乾淨，唔好反方向抹，防止肛門細菌跑到尿道。仲要勤換內褲，選擇透氣嘅棉質內褲，唔好俾細菌有機可乘。男性定期檢查前列腺，45歲以上男性每年最好做1次前列腺特異抗原 PSA 檢查同直腸指檢，早發現問題早治療。3. 注意，出現呢啲情況要快啲睇醫生。雖然大部分泌尿問題可以靠保養改善，但如果出現以下症狀，千祈唔好拖，即刻去睇醫生。尿頻、尿急度影響日常生活，甚至尿失禁。排尿困難、尿痛、血尿、腰腹劇烈疼痛、腳腫、臉腫，可能係腎臟出咗問題。夜尿次數明顯增多，一晚起身超過3次。健康唔係儀器，及時求醫先可以藥到病除。結語：守護泌尿健康，做個輕鬆長者。各位老友記，泌尿系統就好似屋企嘅排污系統，一定要好好呵護。只要食得啱，動得多，注意衛生，就算上咗年紀都可以告別尿頻尿急，重拾尿尿自由。快啲將呢篇文章分享俾屋企人，大家一齊學養生，做個無憂無慮嘅快樂長者。如果有任何養生心得或者問題，歡迎喺評論區留言，我隨時等住同你傾偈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。喜歡呢條片嘅朋友，請大家留言、點讚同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